咁而家有咩幫到你學生？如果你唔肯答啊，揾啲上司同我講咩啊？你恐嚇我啊？唔係，我冇講過嘢啊！我覺得你學我啊！同你講嘢好冇禮貌啊！咩啊？咁而家乜可以？問你，喂，你上，你話你上更，你又講28號就講29號，究竟29號放工定28號放工你唔記得？我講點就講法。話俾你聽，我係嘛？呢個私人資料啊！如果你唔滿意，叫上司同我講。我一陣唔同你講，叫佢揾你上司嚟，揾你上司嚟啊！上司，我都唔係同你講笑，我上司而家開緊會。幾時開完？你可唔可以留低？我唔清楚喎，你可唔可以留低電話？我晏晝打俾你。咁你晏晝打嚟啊？佢叫翻嚟啊？真係開緊會，我唔清楚。如果你唔介意嘅，可以12點鐘打我。或者第二個 AM 嚟，第二個 AM 啊！而家我淨係一個 AM，而家我淨係 AM 坐喺呢度啫。淨係呢個 AM 啊？係啦。得嗱，我就好唔滿意態度禮貌咁講嘢咁差。點啊？唔滿意又有？我冇話過唔滿意啊。咁你想點啊？我冇，我睇下有咩可以幫到你。我而家唔滿意嘅態度禮貌講嘢咁差。我而家亦向你投訴個冼小姐。冼小姐係。你唔知邊個冼小姐？知唔知邊個冼小姐？我哋同事啦，係。咁又唔知？我哋同事啦。冼小姐啊？嗯。喺度諗，係嘛？我唔滿意嘅態度禮貌又係，喂，問佢呢個咩部門，佢淨係識講機管局，機管局下低咁多部門，佢唔識講呢個咩部門，問佢咩職位，佢叫 trainee，trainee 咩？trainee 洗衫啊，trainee 洗廁所啊，trainee 掃地啊，trainee 咩啫個 trainee，佢自己嘅職位名都唔識講，講唔到出嚟，係嘛？部門名又唔識講，佢自己職位名又唔識講，揾個上司埋嚟，又等分幾2分鐘。等完一次又一次，埋過嚟，我等1分鐘，埋嚟嗰個又唔係佢，又唔係個上司，埋過嚟又係佢，再等多一陣間，埋過嚟先係你，係嘛？你話你呢個時間，你話你呢個時間咧，得一個 AM 啊嘛，係啊，你講啊嘛，係 manager 開會啊嘛，係啊，幾時翻你唔知啊嘛，係，咁啊幾時仲有 AM 翻啊？我另外嗰位同事 AM 咧就同緊我而家個 manager 一齊去開會，即係呢一間總共得2個 AM，係啦，仲有另外一個 AM 幾時會翻？我咪同埋另外一位 AM 咯，嗰位同事就同咗我個 manager 即係話再下一個翻嚟咧就要下一單啦。係啊。下一單幾點鐘啊？今晚8點鐘咯。今晚8點。係。得。嗱，我而家正式向你投訴呢個冼小姐，我想問下你接唔接受啫？當然接受啦，我哋任何投訴都可以接受。你唔接受同我講唔緊要啊。我可以向第二個部門投訴嘅。我而家就向你投訴冼小姐。好。如果你認為認為我證據唔夠，你可以聽翻錄音。係。甚至乎你聽翻自己錄音，我會揾你上司聽翻我嘅表達嘅。好啊。睇下你講嘢係咪真係好冇禮貌，態度好差。好啊。禮貌差，態度差。好啊。如果係嘅話，我諗你都要俾人投訴。當然啦，我哋接受投訴嘅。咁就係咪想投訴冼小姐關於啲乜嘢㗎？講咗咯。態度唔好，禮貌唔好。你真係失憶㗎。係咪態度唔好，禮貌唔好啊？我啱同你講完㗎啦，講完都唔夠2分鐘啊！我發覺真係失憶㗎喎。講完唔夠2分鐘啊！我唔想重複又重複。如果係真係失憶咧，我唔該收線之後聽翻電話錄音。唔好再問我，唔好嘥市民時間，唔好嘥投訴者時間，好嘛？我本來打電話嚟咧，就想揾一個職員，適當嘅職員，適合嘅職員，就想投訴呢個港龍啊！因為佢有某日有班機咧，就同我講大話，啲地勤人員同我講大話。咁我呢件事，我應該向你投訴，可唔可以咧？可以啊，何生係咪你唔介意俾我講少少嘢嚇？俾你講，俾你講，你會講嘢㗎啦。我係咪嗰日講咗個口嘅？我咬住你個口㗎嘛。係咪嗰日港龍嗰個職員，嗰位 Lily Wong 嗰位同事嗰個 case 啊？Lily Wong 係另外一件事嘅，都係同一日嚟嘅，都係04年3月10號。係咪嗰個 case 啊？唔係嗰個 case，唔係另外一個 case，係第二個 case 啊。冇錯。係。咁Lily Wong嗰單嘢你都冇幫我跟進係嘛？將嗰個投訴寫咗上去上邊 office 㗎啦，咁寫咗上邊啊？我哋啲唔係上底，我哋啲上邊得㗎。有關部門。有上。邊有關部門？邊個部門係有關？邊個部門係有關？有關部門邊個部門得㗎？
學生，我你唔識講唔係唔識講。如果你係咁勞氣或者係咁樣嘅話，我哋個對話都冇需要再繼續落去啦，係咪？你中意點就點都唔緊要啊。嗯。你中意可以隨時冚我電話㗎。哦，咁我又唔會冚你電話，咁咁又會繼續係你話唔想繼續咁咩意思啊？揸住個電話。所以我講學生平心靜氣。我已經好平心靜氣啦，我平心靜氣㗎已經，我已經好平心靜氣㗎。因為你講嘅態度差、禮貌差先，我學翻，喂，我用翻你嘅語氣態度對翻你，好似塊鏡咁，你咁對我，我咪咁對翻你咯，係嘛？你大聲我咪大聲咯，你冇禮貌我咪冇禮貌咯，哇！你有禮貌我咪有禮貌咯，點啊？好唔滿意啊？唔滿意就收我線，唔好講廢話。阿學生，如果想投訴港龍啲乜嘢 case，可以幫到你啊？呢啲嗰單嘢究竟你又幫我跟到？我問咗你問題㗎，問咗你問題你咪答我，就係話喂，你話咩？成呢個上高有關部門，邊個叫有關部門啊？係咩部門啊？你唔好答我啊！又唔信又聽我錄音啊！有錄音證明。嚇！咁阿黃小姐嗰單嗰個呢啲汪嗰單 case，我已經將個成個 case 寫咗上邊㗎啦。上邊邊度？我哋啲有關部門啦，又係我哋嘅咁樣。邊個有關部門啊？邊個有關部門？聽我講先啦。你頭先冇講啊！俾晒機會你講，俾晒時間你講啊！你冇講嘅，俾晒時間，俾晒機會你講，你冇講啊！講埋晒廢話，答非所問喺度。我話你答非所問啊？點啊？你根本就答非所問。咁而家學生想講咁咩 case 啊？問咗你問題咯，答我啫，問咗兩次嘅呢個問題。係啊，呢條嗰單 case 我哋真係做緊嘢㗎啦。咁至於講到幾時？做緊乜嘢？幾時答你咧？係港龍嗰方面嘅問題咯。咁你就寫咗上去有關部門，成日講你講兩次啦，寫有關部門，個有關部門乜嘢部門？我又問咗3次啦。我哋嘅公關部，你仲未答我？我哋嘅公關部。咁你答公關部啦，廢人！我話你係廢人嚟嘅，因為你答非所問，嘥我時間。有錄音我照鬧你，因為你真係冇能。答非所問，經常答非所問。陳師講，我幫你寫上去上高啦，幫你寫上去上高啦，幫你寫上上高有關部門嘅。我即刻問你咩有關部門？上高上高邊度？上高係上帝啊！咁個人攻擊性嘅説話咧，我覺得好需要。有關部門啊！有關部門邊個有關部門？你多謝你個電話嚇，多謝你個電話。好，點唔緊要啊？多謝你個電話。咪又係咩咯？你廢人咯？咩咯？錄低個餅帶起又似你，一嚟火我嚟埋啊！今次。唔係，阿公電話嚟㗎。唉，上次傳電我電話啊，上次嗰個投訴港龍嗰單嘢啊，嗰個啊。我嚟有先。今日上堂喎。係啊。我相信佢今日唔會翻嚟㗎。啊。想等堂。我哋嚇。